迎收睇巴士新推介第4集。我哋今日要介紹嘅咧就係呢一款歐盟第5代環保巴士嘅，係呢個等等，我咧俾大家睇下啊。係咯，呢個比較大格嘅，但係咧1比70幾嗰隻咧就未買到啊，係啦。咁咧就介紹呢隻啊，係我睇住下邊先。模範乘客你我做得到啊！呢一隻，後邊咧就寫住請勿塗鴉，請勿塗鴉，係嘅嗰啲，嗱係九巴嚟㗎嚇，係啦。前面啦，請讓座，請緊握扶手，係啦。咁咧就係咁樣啦。好啦，我哋介紹架車先咯喎。係啦，你一打開咧就會有一嚿咁樣嘅發泡膠啦，係啦。你就打開就有一個證書喺度啦。咁就係有一架車嘅。呢架車咧就係1比43啦，係一架 E500環保巴士嘅。你哋明顯睇到咧，成架車係鋪滿晒藍色嘅。模範乘客我做得到啊！入咗開車轆咧，可以180度，唔係90度轉。打開車窗開得嘅，而近啲大家睇。係啦，開得嘅。我哋而家試下俾大家睇下佢轉彎啦，因為佢好型嘅轉彎。係啦，佢轉得真係好靚嘅。係啦，大家唔可以睇小喎，佢車尾嗰度開得㗎。係啦。個車尾又開得嘅，但係比較難開喎，係啦。咁樣就開得到㗎啦，係啦，開到嘅。係啦，呢一格咧就係賣898蚊啦，有9折就800蚊嘅呢格，係啦，港鐵101去堅尼地城。係啦，佢就係咁嘅樣，但係佢個鏡咧好好㗎，好精細。係啦，佢十分之精細啊！嗰個鏡係好精細啊！佢咗嗰個好實㗎。係啦，係咁㗎啦。好啦，咁今次就巴士新推嘅第4集嚟到呢一度啦。好啦，拜拜。